係咩日子啊？今日係國際麗絲靈日嚟㗎。因為佢會打係啊。今日係咩日子啊？聽落去麗絲好光彩。呢個名可能係特別嘅提子節日嚟嘅。我諗英絲一定特使。能延年益壽嘅葡萄。唔管係邊種，肯定都同胡蘿蔔一樣味。哇！呢樽嘢飲好特別喎。係啊，酸酸甜甜，甜咗豆腐乜都冇啦。哈哈，好好飲。荔枝好香啊。係啊，好甜。我嘅金筍最開胃啦。真係好正。今日係國際麗絲靈日嚟。真係好香喎。嚟飲勝。雖然酸，但好好先得。今日係國際麗絲靈日。好啊，飲勝。我哋嚟慶祝啦！你飲下啦，聞係咪真係好香？我都想聞下。真係好，我試下同礦物味飲。真係好好食。哇！呢個好酸，振奮人心啊。好啊，俾你試下。雖然酸，但真係好好飲。係啊，好有驚喜。恭喜！